過期喺度，可以同佢講啊。你放個分啫啦！上次個罐頭撞粒少少你都嘈，個波板糖碎咗2塊你又嘈。你嘈就係咁，呢啲事實嚟㗎嘛。啊，你摸我知啦。喂，你唔走咩？走，走，你對怪係走。算係㗎啦。咁我喺呢度大啊嘛。咁我都係。如果呢個感情可以重建，我大概唔會走吧。心一早遠飛，心一早登上夜半客機，心一早半死，心一早想過離場放棄，殘存美好憶記。